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。嗱，新年就嚟到啦，我相信每家每戶都會整啲蘿蔔糕啊、年糕啊、馬蹄糕、芋頭糕啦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個蘿蔔糕啦。咁啊，有啲咩材料咧？唔使講啦，主角蘿蔔，跟住臘味，我就係用臘腸加埋臘肉。咁啊，呢個係嗱泰國嘅紅蝦米啦，日本嘅瑤柱嚟，佢呢個浸咗。呢個瑤柱蒸咗嘅，咁佢哋嘅乾貨都大家見到啦。粉方面咧，我哋有呢個粘米粉啦、馬蹄粉同埋呢個澄麵嘅。馬蹄粉咧就煎起嚟嗰個口感，食起嚟個口感咧就煙韌啲咯。澄麵咧令到嗰個糕咧就將佢 firm 啲，就冇咁易散啊。因為大家知道咧，粘米粉咧就一預熱咧，佢嗰個質感咧係相對上係腍啲噶嘛。調味料方面咧，就有胡椒粉啦、少少鹽、糖、麻油同埋少少雞粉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將一孖嘅臘腸咧輕輕蒸咗先。因為如果乾嘅情況之下咧，就比較難切啲嘅。咁就蒸嘅時候咧，唔需要蒸太耐。如果太耐咧，臘腸啲油咧會走晒。咁我哋大約蒸佢3分鐘軟身就得啦。臘肉咧，呢個臘肉皮咧好硬啊嘛。咁我哋同埋啲瘦肉都硬嘅，咁我哋蒸一蒸佢咧，令到軟身啲就好切啲。咁我哋兩樣嘢咧都擺埋喺個鑊度啦，一齊蒸佢3分鐘度。嗱，乾瑤柱咁嘅，嗱我哋啲水咧就唔好太多，啱啱浸個面得啦，浸咗一晚，跟住咧就第日蒸佢大約40分鐘度啦，係啦，因為如果蒸得唔夠透咧，佢相對上係食起嚟比較韌啲嘅，會黐牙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就處理個白蘿蔔先。嗱，白蘿蔔咧，我建議大家真係刀切啦，唔好用刨刨。因為刀切咧，佢有口感啲，煮嘅時候蒸嘅時候咧就冇咁易飆水啊。個白蘿蔔咧1斤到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將佢係啦1開4。嗱，我哋切呢啲圓嘅嘢咧，佢好即係切嘅時候好，佢碌嚟碌去噶嘛。咁我哋就揾一邊切咗基礎先，係啦，切咗底裝先。咁切咗呢個底裝平咗啦，跟住我哋先慢慢切，咁咧就冇危險啦。嗱，呢個厚度咧，大約好似筷子嘴咁厚就 OK 啦。臘味蒸咗3分鐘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將佢夾起嚟準備切啦。哇，幾靚！臘腸臘肉咧，我哋準備切粒啦。咁佢嗰個 size 咧就好似一粒眉豆咁大粒。如果超過眉豆佢或者太大粒咧，當我哋準備煎嘅時候，一切嗰件蘿蔔糕咧，佢會比較難啲切，會扼爛嗰啲糕啊或者嗰啲粉漿啊。咁所以咧就切嘅時候就冇咁大粒啦。今日我買呢個臘腸咧就200嘅。咩叫200咧？200即係話2成肥就8成瘦。係啦，咁呢個比例咧就，我覺得做餸嚟講咧，或者蒸蘿蔔糕咧就啱啱好。佢有少少油脂咧，先甘香先好食噶嘛。哇！我都忍唔住試一條先，好正。嗱，呢個臘腸咧就用玫瑰露整嘅。咁而家坊間咧都有啲臘腸係用汾酒啊。咁汾酒咧出嚟個香味咧就冇，即係酒香味冇咁重。係啊，咁我就個人就中意用呢個玫瑰露嘅臘腸。啱先我就切咗一孖啦，咁啊一孖約我80幾 gram 到，即係話為個咧1兩一條，係啦。面頭哇，依塊臘肉正啊！臘肉個皮咧比較硬，我哋又唔要嘅，我哋拍喺度，係啦，咁片咗佢。我哋臘肉咧同臘腸一樣啦，都係切翻呢個眉豆嘅 size。我哋做蘿蔔糕咧，切臘味啊，個把刀一定要磨一磨佢，否則咧就切，無論切蘿蔔好，切臘腸啊、臘肉都好，切得好辛苦。粘米粉咧，一包咧就600克，即係1斤啦。咁我哋要唔晒嘅，我哋就淨係要100克啫。咁咪稱咗100克出嚟啦。馬蹄粉咧，佢係粒狀粗粉粒嘅。咁呢個要少少時間去處理。咁我哋就擺喺個大嘅兜度先。水咧，我哋就500克，但要攞少少水，唔好太多住。
嗱，好似搓粉團咁樣，落少少水，係啦，將呢個馬蹄粉搓到麵團，即係好結身嘅。如果太多水咧，呢個馬蹄粉咧就起粒㗎啦。搓個麵團咁樣撳爛晒嗰啲粉粒咧，咁轉頭我哋就唔使過篩啦。嗱，嗰個麵團咧就質感咧就好似咁，拎上手咧，佢慢慢會流落嚟嘅。嗱，呢個狀態咧就我哋用手指公撳嗰啲馬蹄粉嘅粒狀啦，撳到有話咧，咁轉頭搓出嚟個粉漿或者撞出嚟個蘿蔔糕咧，就唔會有明顯嘅粉粒出現啦。好啦，我哋拎上手咧，佢係慢慢會流落嚟嘅。咁呢個狀態咧，咁就容易搓啦。處理咗呢個馬蹄粉，跟住我哋就將呢個粘米粉倒落去啦。等麵，我哋攞一半水先，唔好落晒住。攞一半水咧就撈出嚟嘅粉漿咧就冇咁易起粒啊！大家見到呢個狀態非常之滑溜啦。好啦，其餘啲水咧我哋就一次倒晒落去啦。想知道有冇起粒咧？我哋攞手撈一撈佢。如果手掌呢個位咧冇乜粉粒咧，咁就 OK 嘅啦。嗱，好啦，呢個瑤柱咧已經浸咗同埋蒸咗嘅啦，咁我哋就擺出嚟啦，跟住捽散佢。有時我哋去海味鋪咧見到有啲碎柱嘅，係啦，咁啊嗰啲碎柱咧佢會平一斤計啊，平100嚟200蚊嘅，咁大家都可以用嗰啲碎柱咯。大家千祈唔好話誒乾嘅瑤柱擺喺水度，浸都唔浸就即刻去蒸喎。你蒸成個鐘頭咧，嗰啲瑤柱咧都唔腍嘅，啊，因為佢未食飽水啊嘛。好啦，我哋準備爆炒呢個臘味啊、蝦米啊、瑤柱啊，同埋呢個蘿蔔啦。啱先我開粉漿嗰時咧 ，total 500毫升水啊嘛，咁我就留起100毫升水，轉頭攞嚟煮個蘿蔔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喺個鑊度係啦，落2-3圈油落去先。因為蘿蔔糕咧一定要夠油先香嘅。嗱，呢度有80 gram 嘅臘腸咧，我哋就攞1/4出嚟，跟住咧再加呢個蝦米，少許蝦米，我哋輕輕爆爆佢。咁我哋爆炒呢個咧就轉頭攞嚟喺個糕面咧揼上去，等我賣相靚啲啊！爆啲蝦米啊、臘腸粒咧，啲香味出晒嚟啦。跟住我哋落少少瑤柱落去。啊，點解一定要爆咧？如果我哋爆炒過嚟咧，我哋蒸完出嚟嘅糕咧就襟擠好多，譬如擠個2個禮拜都唔冇問題嘅。爆炒完啦，跟住我哋就潷起佢。呢個碗仔嘅瑤柱啊、臘腸粒啊，同埋呢個蝦米咧，我哋轉頭攞嚟擺面嘅。好啦，跟手啦，跟住我哋落翻2圈油落去，跟住就落蝦米先。因為個鑊個油溫高咧，爆蝦米先香嘅。嗱，呢個 size 咧，我哋嘅中蝦米啊，咁佢去海味鋪嗰時咧，佢分細蝦米、中蝦米、大蝦米，咁我哋買啲中 size OK 啦。太細咧就好似冇咁矜貴咁樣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將個臘肉同埋臘腸粒倒埋落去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要開大火啦。爆到咧咩情況咧？啊，爆到嗰啲蝦米啊、臘腸味咧出晒嚟啦，咁我哋先可以落呢個蘿蔔條。咁啊點睇咧？我哋睇個鑊邊度。嗱，佢而家啲臘腸粒啊、蝦米咧彈下，即係話嗰個溫度已經夠啦。落埋啲瑤柱，跟住落埋呢個蘿蔔條啦。啊，啲蘿蔔咧唔好就咁落水煮佢。一定要炒到軟身，咁啲蘿蔔咧嗰個香味先出嚟嘅。嗱，成個過程爆蝦米啊，到去到炒蘿蔔條咧，大約4分鐘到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將呢個100 gram 嘅水倒落去。嗱，跟住啱先浸瑤柱啲水咧，都俾埋佢。瑤柱啲水咧就大約啱先嗰度咧有40克到啦，係啦。咁啊多少少都冇乜所謂嘅。因為對個糕咧冇乜影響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由得佢慢慢煮下啲蘿蔔，等蘿蔔嘅水分咧滲一滲出嚟先。因為喺面爆，然之後就即刻撞埋啲漿一齊咧，咁轉嚟蒸嘅時候，
佢會不停出水咧，令到個蘿蔔糕咧就冇咁靚嘅。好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落埋啲調味料啦，雞粉、鹽、砂糖，落少少胡椒粉，跟住就落埋呢個麻油啦。麻油咧唔好太早落，即係譬如我哋炒臘味嘅時候，千祈唔好落麻油，因為煮得太耐咧，太高溫咧，嗰啲香味咧就會流失得好快啦。譬如話白蘿蔔咧，佢生嘅時候咧就白色噶嘛，煮到佢透明咁就 OK 啦。呢個時間咧，同大家介紹下呢個蒸糕嘅盤先啦。嗱，而家坊間咧主要分兩個形狀啦，一個圓嘅都有膠嘅，譬如話佢可以擺喺蒸櫃用嘅嗰啲膠盒。嗱，我今日咧就用呢個錫紙兜啦。嗱，呢個錫紙兜咧就一底1斤半到，呢個廠方面1斤重嘅。嗱，我個人覺得咧就兩個都冇乜所謂嘅，但係如果譬如話屋企有老人家嘅，咁多數都中意圓嘅，因為團團圓圓啊嘛。咁啊，如果係講起方便切起嚟煎咧，咁啊長方形好啲啦，因為塊都平均啊嘛。好啦，咁而家煮到差唔多啦，我哋準備撞漿喎。嗱，煮蘿蔔糕咧最難咧就係撞個漿啊，嗰個漿令到佢半生熟，有少少流質狀態咧，咁就最好啦。如果太熟咧，個糕咧就蒸出嚟就唔得平滑，同埋個口感咧就冇咁軟糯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準備撞漿之前咧，我哋將呢兜粉漿沉澱咗喺底一啲咧，我哋撩翻起嚟先。嗱，喺裝粉漿呢個兜咧，盡量大啲，即係玻璃兜好，不鏽鋼兜都冇所謂，甚至煲都冇所謂嘅。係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準備罩呢啦。嗱，我哋要開翻滾佢，煮到熱透咧，然之後我哋將啲蘿蔔條咧撈落去呢個粉漿度。好啦，我哋要趁熱啦，嗱聲撈落去。好，跟住咧即刻去撩勻佢啦。好啦，啲蘿蔔條咧大部分都撈咗落嚟啦。咁而家個粉漿咧係都有成50-60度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將其餘啲水啊、少少蘿蔔條咧煮翻大滾啦先。跟住咧1、2、3撞晒落嚟，一撞落嚟咧就即刻去撩勻佢啦。如果唔即刻撩勻佢咧，佢有啲會鎖滯，有啲就會生啦。算都差唔多啦，就呢個質感啦。撈起嚟咧有少少琉璃狀嘅嗰啲蘿蔔條咧，臘味啊就可以浮喺個粉漿上面嘅。嗱，我成日整啦，但大家如果係少整嘅，咁啱先依個喺鑊度所有嘅水啊、蘿蔔啊、臘味一次過撞晒落去，就冇分兩次啦。因為如果手腳慢咧，就會令到個粉漿咧會太生啊。嗱，如果太稀咧，我哋轉翻個不鏽鋼兜喺鑊度加少少水，咁我哋喺個水度咧坐翻結佢，咁都 OK。只不過就嘥少少時間啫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倒落個糕盤度啦。哇！你睇呢啲蘿蔔幾豐富。嗱，有啲朋友會落埋呢個冬菇粒落去呢個蘿蔔糕度喎。但係我如果係大家快食嘅，譬如話2-3日之內食嘅就可以攞啦。如果譬如話 last 個零兩個禮拜嘅，我勸大家就盡量唔好落冬菇啦。一落咗冬菇咧，個糕咧就好易變噶啦，將入邊啲空氣咧掟翻出嚟，跟住裝飾啦，就將啱先我哋啲係啦蝦米啊、臘腸粒啊同埋瑤柱，全部將佢平均咁灑上面。哇！你哋話係咪好靚咧？嗱，咁樣蒸出嚟咧，面頭就有啲嘢睇下，咁就望落好似經過啲豐富啲。啊，終於可以蒸糕啦！咁我哋咧就擺落去鑊度，係啦。嗱，我哋蒸嘅時間咧，呢一底糕咧斤半高度，咁我哋要蒸45分鐘。嗱，呢底糕咧就千祈唔好用錫紙冚住佢喎，就咁蒸，跟住咧就冚翻過去，係啦，蒸佢45分鐘。
好啦，蘿蔔糕45分鐘就蒸完啦，噔噔噔噔，不得了啊！嗱，我哋經驗咧45分鐘就一定熟啦，但係有時大家譬如忘記咗校鬧鐘，或者懷疑未熟，咁我哋有方法嘅，攞筷子拮落去啦。佢冇粉漿帶上嚟嘅，咁就熟啦。嗱，攞起嘅時候咧，打嗱要安全喎嚇，攞兩塊布，跟住咧打斜佢，即時打斜佢，輕輕倒走面頭多餘水分佢。好，跟住擺喺個通風嘅地方，咁啊攤凍佢，咁啊攤到完全凍晒咧，都要成3-4個鐘頭啊！咁我哋完全凍晒先，跟住先好擺喺菜櫃度、菜格度，咁啊雪佢一晚，咁啊第二日先好切。因為而家譬如話轉頭攤到室溫度，就算去到室溫個溫度，咁切咧都比較難切同埋易散啲嘅。呢啲蘿蔔糕咧就琴日整好嘅，跟住咧就雪咗一晚，跟住我哋而家打開嚟睇下，我哋撳落去咧唔係好削身嘅，係啦，再加埋我哋倒出嚟，但係倒出嚟之前咧，我哋將啲蝦米瑤柱啊、臘味粒咧裝起佢先，如果唔係咁樣切落去咧，佢會碎晒、散晒啲蝦米。好啦，我哋切嘅時候咧，要將佢反轉嚟切嘅，因為面頭比較硬，咁我哋就喺個底度落刀。哇！你睇，大家見唔見到呢透明呢啲位咧就係蘿蔔條嚟噶啦，一開8到啦，都唔得喎，一開6到啫。好啦，我哋準備煎啦，就輕輕燒熱個鑊啦，跟住我哋落2圈油 OK 啦。大家煎蘿蔔糕咧，千祈唔好心急，一心急咧，佢就好易燶噶啦。好啦，搞掂啦，好啦，我哋上碟啦。上碟前咧，我哋就攞少少廚房紙印啲油佢。第一次擺嘅。嗱，先呢啲配料咧，即係所謂擺面頭裝飾呢啲，咁而家我哋喺個鑊度咧，輕輕揦佢，嗱，見到咧，佢開始跳舞啦，一開始跳舞咧，我哋熄咗火佢，係啦，咁就要倒呢個臘腸粒啊，同埋呢個瑤柱落去啦，然之後利用呢個鑊嘅餘溫去炒翻熱，哇！大家見到。嗱，如果太高溫咧，嗰啲瑤柱會爆到好犀利嘅，彈到周圍係嘅。好啦，呢個瑤柱臘味蘿蔔糕搞掂咗啦。咁啊 ，total 用咗2日時間。咁啊，希望你哋嚟緊喺新年咧，都會喺屋企整翻個屬於自己版本嘅蘿蔔，唔一定要加瑤柱嘅，冇所謂嘅，係啦。咁有時大家譬如加啲 Parma ham 啊，都冇所謂。咁啊，個大前提啊，一定要有臘味同埋多啲蘿蔔。咁啊，大家照住我呢個份量整咧，零失敗啊！希望你哋中意，拜拜。